fashiontimes.hk.好，翻到嚟第二，系逢星期五晚嘅百鬼夜游，突然间窒咗机，第一节，因为啱啱讲咗好多嘢，当咗自己做咗一节，太多啦，咪好精彩，系咯，系啦，仲系第礼拜五嚟噶，礼拜五第一节嘅逢星期五晚嘅百鬼夜游，今晚有夏师傅啦。有阿星啦，同埋阿 wing 喺度嘅，系啦，晚安啊，大家可以課金支持啦，同埋26209634打電話上嚟啦，又可以打嚟傾偈啦，係都無任歡迎嘅，冇錯啦，歡迎嘅。咦？點解冇咗大悲咒啲聲嘅？嚇！你想我播咩嘅？係。你咪聽咗兩個鐘頭嚟嘅，個幾啦。我一直在播緊呢個大悲咒，我喺度做嘢啊，師傅喺度播大悲咒啊。因為我係啦，呢度講少少先啦，喺幫你做預告之前，咁上個禮拜講咗我咩啊？你去皈依啊嘛，我自己俾自己皈依第一份功課就係背咗大悲咒佢。喂，心經真係易啲咯，心經我識啦嘛。大悲咒幾多個字啊？幾多個字就唔知，有84行。八十四句系啊，系啦，行嘅都唔知系咪句嚟嘅，行啦，即系都系千零只字啦，大概。但你要识读啲音先得喎。系啊，我就系望到啲字，我已经系作家嚟噶咯。咩么么？点写嘅咧？咪点读嘅咧？你 O U 仲要读嗰个叫咩系话？系啊，思想与信仰吓，即系中国语言及文学，系啦。咁所以而家每日就做紧呢样嘢啦。系啊，喺度不断听大悲咒，跟住唱咗歌仔先。系系咯。咁然之后另外就同好多人一样啦。当日咧喺呢个你讲你皈依过程啊？皈依完啦。皈依完，因为最主要系讲呢个啫。皈依嗰啲仪式有咩好讲啫？我唔中唔同宗唔同拜都系争啲嘅啫，我谂系嘛？基本上应该都系一样，都系即系跳下火圈啊，立愿啊，然之后讲五戒啊嗰啲咁样啦。系咁最重要嗰样嘢咧，其实大部分嘅皈依师兄咧，都系谂住究竟自己嘅法名系咩咧？最期待系呢样嘢。系啊，个都系一。在度派緊個皈依證嘅時候，其實係點樣㗎？個皈依證係隨機嘅，隨機嘅。但係佢隨機之前係即係跟翻你個名，然之後隨機嘅，因為你始終唔係出家咧，都係跟翻你原本個姓嘅。咁姓可以唔使你嘅，其實都係嘅你個名。哦，即係翻你嗰個姓嘅。係啦，係啦。所以其實有啲字根本上個可能重重複複對。對來對，咁你就要即係如果要分嘅話，就要分你喺邊間道場出嚟啦，即係話邊間寺啦，然之後你貴姓噶啦，咁樣然之後先至到個法名，咁咪唔會撞咯。即係大把人都同我一樣個名㗎，我原名都哦係啊，撞邊度撞啊？撞到爆炸添！我都話我嗰時小學六年級 A、B、C 班各一個。系啊，撞到爆炸！系，你讲紧边个进啊？啲老师话进边捻度进啊？咁仲要刮噶，死啊！呢个梗系咪好多听众唔识嘅？一定识啦，三成群喎。唔系后生啲唔识噶啦，迟一波，迟一波，迟一波。咁你而家抽到系即系你个法号系咪唔法？法名，法名，法名。佢喺 post 度问过咧。開股噶啦，其實開咗股噶啦。如果係 post 就，其實我又覺得幾即係機緣巧合之下，都幾配合到我嗰個筆名喎。又筆名夏祭嘛，我筆名夏祭就係其實係落完雨嘅天空啦。係嚇，即係咁我嗰而家依個法名就係歡日喎。歡日係啊，歡日係啊，好歡日就係太陽喎。係啊。
係啊，咁咪哇幾夾喎又，而且最正就係簡單啊嘛。系、哦、佛抄佛抄都唔使写咁多字啊！绝唔系佛抄，打字都容易啊 A 啊嘛，系 A 就系、是、咁、哦、而 A 又配合到我个英文名 Arjun 咁。诶、哦，普通市民，诶、啊哎，我读咗你个名字出嚟添，听鬼管舞学生，你又搞错咗啦。系咯，夏师傅啲你忘记咗夏师傅系好多妹妹揾佢签名咧。系咯，你搞错咗咁样，系妹妹嚟嘅。呢度我都預告啦，我預告我應該禮拜四、禮拜五會去書展嘅，係，因為禮拜三我會上堂，禮拜六日我有工作啦，咁然之後禮拜一未必到啦，咁就所以係咯，就係咁啦，咁講開書展就到阿 wing 啦，係啊，又講翻我本書啦，又可以，係咯，咁我哋咧，咦？講咗你本書嘅嘢資料先，嗱、啊、書展咧就係19號至到25號嘅。講咗書展，咁就會展啦，下個禮拜三開始啦。係咯，我哋個 counter 咧係個書展展位應該係展位，係啦，開一 B D 38號展位，咁你沿住邊位就可以過到嚟㗎啦。係啦，咁阿 wing 據講佢就會日日到嘅。係啦，但係不定時啊。我唔知自己幾時落嚟嘅嚇，咁盡量接晏晝先咯。咁其實大家應該未必想，大家可能放工都要翻工啊嘛。有太陽見唔到阿 wing， 我可能帶啲酒嚟啦，或者你帶啲酒俾我啦。有月亮就會見到佢啦。禮拜六啊，因為我都有嘢做，咁所以未必撞到你啦。咁樣就係啦。咁如果你未買我嘅書，你都買埋啦，俾阿 wing 簽咯。可以的可以的可以的，有時候你買大亨本書給我簽，我畫花他本書，是啊，是啊，任何作品給我們簽，我們都會幫你畫花他，是啊，對，有大亨本書出的，那我們今次正真的書呢就真的兩本，還有寫真集那些就另外啦，你買來給我畫花繼續都可以的，是啊，有些舊書呢不過我怕被莊子欣罵爆我有些舊書呢有些變成hater那些呢都可以冇賣噶啦嘛，嗰啲我揾唔到，揾到你夠膽死，你攞翻嚟，我照畫翻佢。嗱，咁我本書咧就係、是、女生完全變態手機，呢、這個先係新書，呢、這個就新書，你揾我畫係冇問題嘅，除非你好嫌棄我畫翻自己本書。係啦，係啦，係啦。咁我頭先咧就出咗呢個啦，嚇，因為出咗個風波咧，到時你會唔會孭住啊？孭住咩？即係好似嗰啲。死囚嗰啲嘛，黐線噶，仲衰你前面一塊後面一塊啊！人哋廣告牌你變咗死囚啊！星唔係咯，《靈魂奇遇記》嗰個門口嗰個阿伯啫嘛，唔係咯，我變咗死囚，你太過分啦！係咯，我罰你買多幾本，幫我賣咗。好啊，好啊，我買本送俾振達啊，個個都送俾。係，其實可能振達會有一箱啦。係咯，振達會囤積嘅。係啊，咁就記得嚟買啦，呢個。咁样啦，吓咁样咧，八鬼嘢人会继续做专访嘅，即系哦，用俾五分钟你我，点止咁？咁话说咧，即系我其实唔系好知夏师傅会问我咩嘅而家。唔系，其实咧，即系咁讲啦，讲下二月时报嘅嘢，你喺二月时报嘅日子啦。日子系啊，我记得我一开始嚟咧都系听众嚟嘅啫，系咁就好似2013年啊。就上咗嚟，應該係係啦。但係正式聽咁，梗係 Day One 已經聽啦，試播嗰陣已經聽啦。上嚟係因為一個派對咁嘅嘢啦，昔日節目啊，大家可以聽。係啊，昔日節目啦，有七叔啦，有七叔，好多人都有，我咪又喺度咯。係你又喺度。然之後，所以其實嗰陣時識翻，其實嗱，你如果講起咧，我就喺嗰度見到你嘅時候咧，我因為之前其實同你做即係講話這個上次講嗰個叫做你睇我唔到嘅時候，我未正式同你見過面咁滯噶嘛，其實。哦，冇噶，冇噶，冇噶，我都冇見過你嘅。係啊，係喺嗰個節目嗰度。我只見過陳強佢哋嘅。係啊，喺嗰個節目嗰度，然之後見到，咦，好熟口面。咦，槍翁有個咩喎？係喎，係咪有個經歷啊？打上嚟講啦，打上嚟，係咯，26209634。係啊，隨時打上嚟啦，隨時打斷我哋可以。是啊，好，继续讲翻啦。咁然之后我见到你，咦，好熟口面喎、啊。然之后，点解你会觉得好熟口面？因为你睇我唔到，有听晒。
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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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有我好多都聽，你知我又係好撚無聊，係咁重重複複聽噶嘛。係引稱嚟噶嘛？係啊，我係第一代引稱啊，唔係我係始祖，你始祖係啊，我係係啊，我係實隱蔽稱名始祖，係啦，始祖係啦係啦。咁然之後係咯，見到嘅時候，咦啊好熟口面，因為你好似都係有第二啲情況係。聽你講，你係有做嗰啲平權組織嘅嘢噶嘛？係，冇錯，我係做教好似有機會係我記得就有機會係咁啊。然之後後屘就開始有聯絡噶啦，同你，因為係嗰次聚會之後咯。係啊，跟住你又已經開始有推咪啦。係，我第一個推嘅節目係少女熱線。咦？點解電視畫面出咗咩嘅？出咗咩啊？出咗周怡咯。你？誰在搞事？是的。喂，誰啊？沒事了，回來了嗎？是的，回來，剛剛看到出了周怡。嚇死我啊！是的，是的，突然出現周怡。嚇死啊！在做直播的。唉，沒事，我們多了周怡做嘉賓。是的，是的。唔係，我記得我第一個推嘅節目係《少女熱線》。係咯，係咯，係咯，就係俾人拉咗入嚟啦，就開始咁樣。係啦。咁就更加多接觸啦，跟住往後嗰一年就係、是我都推咗《少女熱線》好耐㗎。係啊，往後嗰一年2014年嘅時候做呢、這個奇奧的消失劇場嗰時，你亦都有幫手啦，已經。我有做過後台啊嘛，第一個後台啦。係。跟住亦都有做過 Kio 其中一集。集的主持啦，因為在那裡就是剛剛周怡變了意思，不是，因為那時候你因為就是做節目的原因不是，應該這樣說，做劇場的原因，那個禮拜是要加有一集是你錄的，錄了先的嘛，好像是不是 live 嚟嘅，其實嗰陣係 live 㗎，即係我記錯咗。咁因為往後佢係連續做咗幾集，係有啲係錄咗㗎嘛。係啦，係啦，係啦。但嗰集就我同佢 live 嘅。哦，係喎，live 完嗰集之後，先至到啲演員嘅出場啊嘛。冇錯啦。咁就阿星係唔知我哋講緊乜嘅。唔知係。係啊，未留意嗰陣時。你昔日節目可以聽翻我嗰集嘅。嗰度應該集我係冇乜點講嘢嘅。我記得係大概七零集到啦，系啦，嗰集我冇乜点讲嘢嘅，吓，我嗰阵唔识讲嘢嘅，吓，咁然之后跟住就之后嗰一年啦，就2015年啦，就零镜 M M L， 系啊，就开我哋之前个节目，系啦，咁就好节目嚟，我听讲，好，你一定要听，嗱，我就系我记得我就系头几集我未出现嘅，因为隔唔到时间录，亦都冇我出现嘅。我哋嗰時同埋係錄影節目嚟嘅，係啦，係嚇。而大部分嘅人咧，嗰陣時有10個嘅咁上下嘅人，死到最後得翻我同你嘅，係啦，係啦，係啦。咩啊？十個人坐喺度定輪流啊？輪流，我都冇出鏡添，好似係咯，投咗幾集，而做咗好似半年到，你就就關翻嚟呢本書嘅。嘅去到2015年啦，系咯，嗰度系2015年開始噶嘛，大零年嘅啱啱啱都系啊，2015年就去發生我書嘅事啦，中間好重要嘅大部分情節，亦都用咗呢個筆華流嘅手法寫得好輕鬆有趣嘅，係啦係啦，而有講手術後啲嘢啦，係啦，成牀血啦。嗰啲嚇鬼死人嗰啲嘢啦，嚇鬼死啦！嗱，我冇將我喺節目講撞到鬼嗰啲嘢寫入去嘅喎。哦，嗰本唔係鬼書嚟嘅，係唔係鬼書嚟？係啦，冇講嗰個巴士鬼。嗱，冇講個巴士鬼故嘅本書，咁就唔好笑啦。你又話輕鬆幽默嘅最幽默嗰度喎。跟住亦都冇病床度撞電視撞鬼到嗰啲都冇嘅，即係著啊又識啊嗰個冇寫落去。係。系喎，點解你唔寫啊？冇寫落去啊！係咯，點解你唔寫？因為你好出氣啊，唔寫。咩出氣又？即係好古怪，我明明講緊醫療事嘅嘢㗎嘛，你無端端涉個鬼，即係你好 out 啊！即係出曬佢都唔係幾好嘅。唔係可以加插特別版。唔係你而家寫，咁啊印出嚟，咁啊。
喺現場派係嘛？當時如果有人買，佢話只係百鬼夜行嘅聽眾就攝落去俾佢，做多一張特別版嘅。好啊，好啊，好啊，都好㗎。其實因為好就好似大亨曾經何時賣緊金錢師嘅頭一兩期，佢個簽書會咧係會送17歲嘅。啊！唔知道觀眾有冇呢個17歲咧？我有啊，不過唔知道去咗邊啦。又是被人丢了，哎呀，嬲死！可惜，可惜。咦，好喎，我係啲人，我夠時間寫嘅，應該仲係一寫翻一張一板紙到啫嘛。寫咩啊？假鬼故。係啦，係啦，然之後就帶定去送嘅咁樣。好，我寫假鬼故好啊，定係寫醫院嗰個鬼故好咧？你話你仲要寫埋係第幾頁嚟嘅？即係要加插落去啊？係123.1頁咁樣啊？加插落去點幾啊？係係，即係你攝喺嗰度睇就啱嘅啦，嗰條時間線。係啦，呢個係書展特別版咁，哇！咁更加吸引大家，一定要喺書展度揾劉永簽名。好，好，我準備定，我一個啊，唔係喎，得翻幾多日啊？3日應該都得嘅。夠啦，係啦，3日應該都得嘅。最難就係印出嚟啫。唉，我有方法印嘅啦。咁亦都講下喺當時啲心情啊，其實咩啊？寧靜啱啱我嗰陣嘅心情。係啊，係啊，係啊，寧靜。係啦，定係少女熱線嘅心情。係啦，叫誒都一樣啦。都一樣唔同嘅少女熱線嗰陣好玩啲嘅。幾樣啦，係咯。少女熱線嗰陣好玩啲嘅。少女熱線。寧靜啱啱貓就好資料性咯。好資料性㗎。嚇！但我淨係喺度聽人講資料咯。係喎，你嗰時係推麥嘅喎，主要係我講喎。屌，幾撚辛苦啊！你明唔明啊？屌，變咗我講感受喎又，幾啊攰啊！我係咁聽你哋講資料，我中間咪俾反應咯。啊，係喎，係嗱，嗰度咁樣咯，係咯，啱啊！你講得就係做翻做翻而家Apple 做嗰啲，應該好啲嘅我都唔係噶，都係哦，係啊。咁樣啊！如果想大家聽翻我個表現咧，係可以聽翻昔日節目嘅。買派咪買派，買派聽翻昔日節目。係咯，無端端喺度辣咗人哋添，對唔住咯。係啦，係啦，即係呢段日子喺《二月時報》啦，就係咁樣，又喺後段啦，即係呢本書嘅後段，就係喺《二月時報》呢段日子啦，亦都其實中算唔算？後段啊，算啦。本書嘅話係向後段啦，係咪啊？本書算後段啊，本書算後段。係咯，係咯。佢但係你係冇寫噶嘛？其實呢啲係咯，冇即係事實上就係其實你嗰陣時即係如果關係到喺手術前頭就即係如果大家睇緊書嘅時候，你就可以想象翻佢嗰陣時係做緊推緊少女熱線啦，推緊零鏡 MMR 就啱啦。所以你要聽開住零鏡 MMR 嚟聽咧，你睇住本書咧，係啦，你就會好有嗰個時空感咯。咁樣 sell 埋真係仆街，真係賴嘢。咁樣 sell 埋。咁樣聲話真係嗱嗱，唔係我真係會用你咁樣提咗咧，我真係會用3日時間咧，揾翻嗰幾集係邊幾集係嘛？我會寫翻我嘅假鬼故出嚟，試我俾觀眾，我會寫得好啲嘅，風趣幽默嘅假鬼故，係啊係啊係啊，好啦離譜啊好啦離譜。系啦，咁所以大家一於喺呢個書展揾我，你記得講係百鬼夜遊嘅聽眾先有喎。係啊係啊，先送，唔係嘅話唔送。有個密碼嘅，係啦，就係嚟講扮 darling 百鬼夜遊。係啊，咁就有得送啦，係咪？係啦，咁就有得送啦，係啦，大家記住暗號，係啦，有嘢玩嘅我哋，係啦，係啦。好像以前麥當勞嗰啲急口令啊你認用乜嘢啫？即係可能隨口噏，見到隔離問你都可以咩嘛？即係你都可能答到就係百鬼夜遊啊！唔係即係可能答到就係話聽咗啲百鬼夜遊啊！係，但係暗號未必知啊嘛，真係聽咗先至得啊！係真係要今集先有嘅，係啦，即係今集嘅聽眾就有福啦，係啦。
包括你重温，系啦，你喺19号之前重温到，你就有机会得到呢个后记啦。后记系喺21号之前重温到都得嘅。21号、22、23阿 wing 都喺度。唔系，佢系20号都喺度，即系如果正式签名，系啦系啦，签名。其实佢19号就已经喺度噶，吓、嗯，所以你19号之前已经听咗就一定有机会，系啦。系啦。咁然之后咧。就係、是，我、哦、你去到星期六喎，係啊係啊，正題啦，正題啦，係正題啦，講咩啊？講咩啊？我哋歷史判官還真呢個係啱啱二月時報出咗嘅一單新聞，阿關總咧亦都轉貼咗喺呢個八卦嘅人群裏面。即係你可想而知，觀眾幾知道我哋嘅節目嘅流向，係咯，係啦。咁阿 wing 咧就係、是、啊，啱啱 reboot 咗，所以佢冇咗個單身。有啦，出咗出嚟啦。嗱，今次係咩新聞咧？係咯，就係20人獲選優秀的士司機。係咯，哇！呢、這個呢、這個標題幾勁。係咯，的士判官之中可以揾到20人啊！優秀喎、哦。係啊。要咁樣嘅喎、哦。係啊。全即係十大傑青嗰啲嚟嘅，因為佢哋影相真係咁樣嘅，係啊係啊係啊，全部都係咁樣，係、啊啊、全部舉隻手指公出，係啊，俾個讚好係嘛？嘉許啊，因為咧、啊、今日係今日喎、哦，7月14日喎，喺會展喎、哦，會展喎、哦，會展喎、哦，只有宣傳嘅地方喎、哦，嗯，係舉辦咗呢個咧的士服務質素委員會同埋運輸署合辦嘅的士服務嘉許計劃。2002嘅，系呢个系旧年嘅，有颁奖典礼嘅，吓系。但系呢几年疫情、啊，我唔知呢几年疫情、啊。嗱，我最好奇系嗰个评委会嘅，所以呢段嘢系讲咩咧？系由委员会非业界嘅委员，系非业界委员，同埋相关嘅政府部门嘅代表。組成的評審委員會係啦，就提，但嗰啲人都唔搭的士嘅，但係唔知入邊有幾多人嘅喎、啊。唔係提名咗483个優質的士，係啦，有483个司機獲提名嘅、啊，但係問題個評委會有幾多人我唔知道，報道冇講嘅。係就選咗20个優質的士司機啦。係啦，以表揚佢哋嘅服務卓越。同埋致力為乘客提供優質嘅的士服務嘅，係話俾你聽咧。香港嘅的士牌咧就有19000几个係紅色嘅，咁有2000几个咧就係新界的士嚟嘅。咁然之後咧，你當早夜間嘅話咧，加加埋埋就40000几个的士佬啦。如果出曬街嘅話，咁即係呢度咧就係萬中無一嘅優質的士先。嗱，佢而家有嗱，而家有20个。優秀的士司機呢個獎啦，跟住仲有最受歡迎嘅的士司機咁樣又一位啦。佢點樣受歡迎？佢喺網上受喺網上公眾投票得票最多個，勁喎、哦哦！即係佢喺40000几个的士司機之中脫穎而出喎。係啦，跟住仲有兩位得到好人好事嘅的士司機嘅頂流啊！仲原來仲有個優秀的士服務管理團隊嘅獎嘅、啊，即係叫做嗰啲車行，好明顯。即係叫人哋去做八折，跟然之後加價。應該唔係嘅，應該唔係嘅。但係勁喎，佢40000几个的士先揾到483个出嚟提名。係啊，所以咪萬中無一咯。20个攞獎，係萬中無一。係啊，係啊，哇！幾撚勁啊！萬中無一嘅人才都俾你揾到。係。點解咁好計咧？咁啊，人哋好好噶，人哋話佢哋。唔係咁，梗係呢個世界就唔會絕對有壞啊，即係絕對嘅壞人嘅，點都會揾到一個。但就呢個就真係萬中無一啦。但係呢個行業得20个啊！人間極品，所謂就係咁。係係呢個人間極品，亦都係出自於的士判官嘅黃秋生嗰度講，佢有一個。他有一次截車的時候，然後他說去和合石，那個的士司機就開車，喂，咪住，你聽不聽到我去哪裡？我去和合石，我然後是啊，我知道，然後好，轉去荃灣，然後又開車，黃秋生又說，咪住，你知不知道我去哪裡？荃灣嘛，然後哇！咁但係你唔順路嘅喎、哦，咁然之後個的士司機話：咁你要去邊我都要去噶啦。係。咁然之後佢話：啊，你真係一個好好嘅司機，我俾低咗啲錢，然之後落車，我唔去啦。咁然之後
啊，這個真是人間極品。哦，他难得找到一个是是优质的士司机，是啦是啦，我即系呢二十个就是呢啲啦，系啦，连黄秋生都赞好嘅。好，呢次嚟到呢度，系我哋下一节翻嚟睇下讲咩鬼故。好。